好。秘密要盡量保持嗰個神秘感，就係唔到最後一刻都唔知咩嘢。係啊，講咗啦。綠色上衣啊，可能係加兩粒點喺心口啊。夠唔夠點先？係咪有啲期待先？佢加埋條肉色短褲，話進擊的巨人咁樣。我係有頭腦噶嘛，頭腦交俾我喎。係，你俾咗錢㗎啦嘛，得㗎啦，冇事嘅，搞掂嗰啲嘢。我而家睇下打邊隊先。